要難獨自青夜。輕風吹過，就見天空仍素。現在到咗頒發本年度新晉設計比賽獎嘅時候，獲得最佳新晉設計師獎嘅係何以芬納先生 Mr. Bennett Hui。你過咗幾日喺電視嗰個 show 點啫？你同阿芒針掂佢啦。我知，不過我想提醒下你啫嘛。咁我都要提醒你，到時嘅 model 要一流嘅喎。我得，你放心啦，呢樣你知道定啊。你哋咧，喂，拍完當我同我啲 model 咧化靚啲啊嚇，唔該晒嚇。喂，點解你記得同初頭嗰個講將啲頭髮再捲翻好啲？呢啲唔得啊，唔得啊！我諗搞錯，胭脂咁淺啊，快啲叫整翻深啲啦！唉，畫極你哋都係咁到鼻影 soft 啲，你記得同佢講啊，知唔知啊？乜嚟煙通咁嘅啫？喂，你睇唔睇到啊？佢嘴型咧一定要。而家我化定你化？唔該你睇下你啲 model 幾搲至得㗎？我都話咗你胭脂太淺㗎啦。喂，靚仔話俾佢聽，嗰邊外翻黃底嚇。黃底唔該。呢邊紅色襯翻過嚟呢邊啊。好嘅。手足唔該呢邊。呢邊尾嗰度一樣，用紅底調翻過嗰邊一樣啊嚇。好。打橫跳。喂，班 model 做咩仲唔入嚟排下嘅？不如我再吹吹佢哋啊。有佢，成班鞋口鞋面咁樣，睇多次都眼冤啊！嚟，喂，叫到佢執密少少啲，執密啲少少。講嘢，拍唔多。對佢手足。嗰邊都係啊。好。前面呢一樣。過嚟呢邊啊。方面係攞翻嚇，係我上嚟睇。吳導演點啊？點喎，梁小姐，依家俾你一鑊翹起啦！我廠 book 咗個半鐘頭啦，佢哋人影都唔見啦，我仲要交俾下組啊嘛，成班 model 換衫換成世咁耐嘅。真係有啲咁嘅事？你睇下嗱，我而家成區人喺度等佢哋入嚟㗎。阿芒啊，去睇睇究竟咩事？好啊，你哋入嚟啊！唔該你快啲啊！等好耐啦。行運嘅呢啲啊！兩個叫佢跟咗成交叉落。喂，我話你知啊，嗱，中間咧個女仔一落出嚟，多少係咁樣靠咪得。喂，高嗰位小姐啊，你睇唔睇到條紗遮咗你㗎？你行嚟呢邊啦，落嚟啊，唔該你。小姐啊，排緊㗎，好傾偈好唔好？喂，快啲啊！行啲即係行啊，睇下。哇，佢哋係咪撈開 model 啊？唔該，你企得埋，你行一次，你行一次唔該。靜啲啊！喂，一個行咁樣，兩個行咁嘅，樣仔你話俾人點行啊？唉。
係咪撈㗎？你話俾佢聽，你話俾佢聽。喂，小姐啊，喂，神氣啲啊，你當真嘅得唔得啊？喂，試多次啊，打一步步咁啦，神氣啲，嚟啊！杜寶西，阿媽，你哋出嚟啊！杜寶西，你仲有咩解釋啊？解釋乜嘢啫？呢班咁嘅人叫做 model？嘿，佢哋唔係 model 係乜嘢啊？佢哋個個都幾好靚，好夠水準啊！唉，人哋睇佢啲衫啫，又唔係睇佢哋個樣。你叫編導，唔好俾咁多特寫咪得咯。唔好講落去啦。阿 Mon 啊，即刻打電話叫個另外一批 model 入嚟啊！咁入邊嗰啲點啊？全部都唔要，仲唔去打電話？咩話？你唔要我啲 model？哼！喂，梁小姐咁點得啊？佢哋都換晒衫落，咁你唔要佢哋點得啫 ？Janet 啊，搞掂咗咯。OK， 叫頭先嗰班人除翻啲衫落嚟啦。咁 model 嗰啲尾數點啊？杜寶西，你好意思同我講錢？我而家帶咗成班人嚟，你唔俾錢，官司你有得打啊！哦，打官司添啊！好，我告你先啊！喂，我呢次真係好唔掂噶。好心你啦，驚聽成咁。唉。喂，唉，你做師爺噶喎。嗰個梁佩儀啊，佢口聲聲都話要告我啊！告你？告得咁易啊？你估嗰個姓梁嘅三頭六臂啊？話告啊告啊！佢告你啊，盞嘥彈藥嘅啫。但係啊！但咩係啊？我喺律師樓度做師爺嘅，咁你都唔信我？咁我定啲。其實就唔該你好好地揾過幾個好嘅，你再係咁搞落去，你真係想呢間模特兒介紹中心執笠咩？你估我唔想咩？冇錢啊嘛！最近嗰班衰女啊，仲想作反添啊！話我食水深。喂，最近個咩79年新款個咩 show 及唔及到財路啊？及你個死人頭！不過咧，我識咗余淑歡個女。係？係咪筍嘢嚟㗎？我點知啊？試下放長條線睇下啦。喂，一陣間啊，我約咗去餐廳㗎，你都嚟埋。又要揾我照補？我有杯咖啡，唔該你。你咧？我都係。呢位先生要乜嘢？暫時唔使住，俾杯水我先。嚟，等我介紹你哋識。任愛華小姐、高登庭先生、高生。任小姐。高生喺律師樓裏邊做師爺㗎。我間模特兒介紹中心啊，都係佢負責幫我打理啲業務嘅。哦，乜模特兒介紹中心都要有法律顧問㗎？啊，唔係間間都有㗎。你知啦，我間規模咁大，錢銀上面嘅來往啊，業務上面嘅一切，如果冇一個識得法律上面嘅人打理，好唔方便㗎。咁又係。嗱，你知道啦。好似杜小姐嗰間模特兒介紹中心咁，有成幾百個 model 咁多，係嘛？如果冇個識下法律嘅朋友幫佢手，佢都幾麻煩。
你知嘛？高生啊，幫我好似幫朋友咁嘅咋，佢都唔知幾忙嘅，成日有好多 case 要做㗎。啊係啊，你唔講起我唔醒起添。啊，我有單 case 聽朝要上堂嘅，我都未揾個朋友傾添。啱啦，我而家要約咗佢揾佢傾。我哋第次再傾過啦嚇。實有機會嘅，第二次。好啦，咁拜拜先。拜拜，拜拜。啊係啦，Joyce 啊，你唔介意我咁叫你啊嘛？唔介意。一陣間啊，隔離酒店咧就有個細 show，就係意大利嗰啲夏裝嚟嘅，唔知你得唔得閒睇？一陣間啊？哦，個 show 雖然細啲咋，但都睇得過㗎。唔係啊，我自己又好想去啊，只不過咧我約咗個朋友去佢屋企坐，我諗第二次先啦。好似你頭先講過嘛，第二次實有機會嘅。喂，呢咁嘅嘢你放埋一二邊咪算咯，做乜擠出個廳啫？唔係咧，我中意睇金魚嘛。個廳佈置得咁靚，你都冇理由擠啲咁嘅老土嘢喺度阻住晒㗎嘛。即係度咪算咯。冇得傾啊！放佢入廚房。放入廚房，嗰度又多煙又多油，啲魚用乜？你放唔放啊？嗱，你唔放我打爛佢嘅，話明俾你聽啊！開門先啦。梅生，喂 Joyce， 做乜你咁遲先嚟嘅啫？入嚟坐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係咪啊？嗯。擠佢入廚房啦。哇！點啊？呢個包好靚啫，係咪啫？嗯。話俾你聽啊，係我自己精心炮製嘅。咁叻啊！係啊。點啊？好靚啊！到嗰邊廳坐下。好啊好啊。喂，口唔口渴啫？喂，人啊，斟啲茶出嚟啊！喂喂喂，啲茶喺廚房入邊咋，咁你順便攞埋入廚房咪啱咯。喂，寶晶啊，唔好成日蝦佢啦。哎呀，咩蝦佢啊？我而家唔先下馬威啊，結咗婚之後點治得佢掂？你呢個人啊！誒係啊，嗰日咧我撞見你爹哋公司兩個職員啫。係咩？嗯，響新莊79嗰個 show 度撞見嘅。咧姓丁同埋姓陶嗰兩個啊。哦。喂，點啫 Joyce？係咪入嚟我爹哋間騰龍閣度幫下手噶嘛？我都係諗住自己搞。唉，我唔理得你咁多，隨便你啦。喂，同你入我新居參觀下。好啊好啊，嚟。喂，聽朝早啊，你記得嚟大會堂啊，知唔知啊？得啦。喂，去參加婚禮啫嘛，使乜帶埋啲咁嘅嘢啫？慣咗手勢。係啦，西紅啊，你調咗商業調查科之後，翻嚟好少見你講下啲嘢嘅。有冇好講啦？啲嘢唔好做啊？皇家宮啊，冚唪唥都係咁嘅做法㗎啦。不過唔同部門噃。問咁多做咩？夠鐘㗎啦。仔仔點啊？細路仔唔好去咯，今晚帶佢飲咪得咯。唉，一日都係你啲女人化妝化到遲晒。頭先塞車都塞咗成半個鐘頭啦。唉，都係啫，如果早啲都出你門啦。揞咩啫？點解仲泊位啫？行近啲行少兩步都好啊。你做咩啫？爭啲撞車啦！咁勞氣做咩喎？咁係啊嘛，我啱佢唔啱啊嘛。
紅啊，講到咁急做乜嘢啫？唉，過咗鐘就唔好噶啦。急到頭先幾乎撞車啦！邊時有撞到咧？人哋個司機唔出聲咋？佢有咩聲好出啊？明明係你唔啱噶啦，褪車嘅時候又唔睇清楚。好啦，好咗個司機好人咋，如果嗌起上嚟啊，實係你唔啱噶啦。幫叔，認真，唔好意思，我哋嚟遲咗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我以為你唔嚟添。對唔住啊，黃生，都係我化妝化遲咗。唉，但求有嚟就得啦嚇。再試喺上邊啊。好啊。再睇佢。你仲有未？如果唔嚟啊，老婆會起疑心啊。傻啦，你自己生肉生膽嘅啫。咁依家點啊？落影相先。我哋落去影相啊！大家唔該企好啲啊！唔該師傅嚇。你就邊啊？睇咩啫？好多靚女睇咩？隻乸喺度啊！睇。喂，冇事啊嘛你？冇事啊。點解神不守舍啫？都話冇事啦。嚟，影相影相。大家嚟多個啊！唔該。俾多啲笑容啦，唔該。企埋啲，唔該唔該。笑多啲啊！大家笑多啲啊！啲笑容都係唔係幾夠啊！多啲啦，好笑啲先得噶嘛。OK， 唔該晒各位影完啦。OK， 走啦。爹哋。哦。嗰邊啊？喂，四號，你又望咩啫？啊？哦，冇。今日好熱鬧啊！喂，你陣間翻唔翻 office 啊？翻。我送咗你翻公司先。咁你等埋我先走噃。我過去同偉華傾下偈。好啊。做咩啫你？冇嘢。佢做咩啫？阿 May 啊，我哋走先啦。有咩啫？我有啲事啦。真係講到咁急。係啊。你咪走先咯。我哋走啦。方叔啊，過嚟影張相啊 ，Andy。係咯 ，Auntie 啊，同我哋影張相先啊。唔好啦，我有啲事趕住去做。係咯，對唔住嚇。咁啊，咁你今晚早啲到咯噃。哦，好啊。係啦。喂，同阿黃生講聲。好啊。拜拜。拜。阿華，同我哋影相。嚟，黃叔，我哋走先啦。好啊，唔係有咩事唔妥啊？黃生，對唔住嚇。冇乜事啦。冇嘢。對唔住啊，等咗咁耐。喂，
我以為你喺嗰邊等我啊嘛。揾咗你成個鐘頭啦。嚟啊，我趁快睇戲啊。仲死咗去揾你添。Mary，Mary，咩事啊，康 Sir？點解今日咁靜嘅？哦，啲人開緊會啊，咩又會開咩？我唔知嘅。係臨時召開嘅。為咩事開會啊？我唔知啊，不過 Miss Adams 好似好緊張咁。佢哋喺邊開啊？我依家即刻去。Miss Adams 話你可以唔使出席喎。咁冇事啦。啊，翻嚟啦！係咧，姐姐咧？芳姐同佢飛發啦嘛。我去斟杯熱茶，你好唔好？好啊。喂？啊，喂，唔該，阿本喺度嘛？哦，佢未翻嚟喎。哦，好，唔該唔該。毒品調查科。唔該，阿本喺度嘛？佢今日成日都冇翻到嚟噃，你邊去揾佢啊？要唔要留低 message 啊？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該啊。嚟。啊。飲杯茶。阿 May 啊。嗯。我今晚都係唔想去飲啦。唔知點解有啲頭赤赤咁。哦。有冇發燒？冇。係咪 office 啲嘢？啊？唔係 office 啲嘢，我不過有啲頭赤啫嘛。係啦，今晚你同仔仔去啊嚇。咁你入房休息下啦。唔啦，我入書房坐陣。誒，頭赤仲入書房？哦，我有啲嘢要睇下。
你個頭，好肉酸啊個頭，好肉酸啊！你走去邊啊？又好似玩到咁癲都有嘅。好肉酸啊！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哦，冇咩事。姐姐啊，你去攞翻件外套啊！咁爹哋咧？爹哋唔去啦。你唔去我都唔去。傻啦！爹哋唔舒服，而且仲有好多嘢要做，你同媽咪去飲咪得咯。唔制。唔准唔聽話㗎。嗱，爹哋依家翻入書房，你唔好嘈住我咯喎！啊，一陣同媽咪去飲，翻我哋啊！閣下掌門先生係嘛？係啊，咩事啊？我哋 ICAC。喂，邊位啊？咪住，有人撳鐘啊！ICAC 方克明，我哋可以入嚟坐下嘛？請問你識唔識一位掌門先生？識，咁又點啫？喂，嗰個邊個嚟㗎？關你屁事啊！你都黐嘅，你而家查乜嘢啊？查家宅咩？冇，我哋嚟係想你協助我哋調查蔣先生嘅嘢。好，你咪即管問咯。柯蘭小姐屋企佈置得幾靚，麻麻地啦，套梳化幾多錢買？唔鬼記得啦。真係唔記得？我鬼記得咩？我啲好容易就唔記得咗噶啦，咁得唔得啊？價錢唔平噶噃，直頭貴嘢嚟噶啦。係唔係由蔣生送俾你㗎？我自己買嘅，我買唔起咩？
請問你嘅收入來源咧？咩話？即係話你點樣揾錢？會唔會從蔣生嗰度得嚟㗎？我自己賺嘅。自己賺嘅。我做雞賺嘅，咁得唔得？乜做呢樣嘢賺到咁多錢嘅咩？細路，你翻屋企問下你老豆咪知咯。海啊，聽電話啊！喂？喂，唔該，有本你喺度嘛？我嘅電話，你邊位啊？唔該。喂？喂？黐線！我哋講翻蔣煥先生，佢點啊？請問蔣生係咪成日嚟呢度嘅咧？係又點啫？大佬啊，頂唔順啦，我要屙尿啊！蔣生，跟我嚟啊！咁佢嚟呢度係做咩多啊？你話啦，佢嚟呢度會做乜嘢啦？淨係人頭豬腦嚟嘅。蔣先生，好多謝協助我哋調查，你可以翻去。我扯得啦。複核翻攞上嘅嘢咧，你最好就將佢。葉生，你啊。唔該。呢邊係蔣生。冇晒佢，算啦，問住咁多先。夢羅小姐，騷擾咗你咁耐，唔好意思喎。哦，走㗎啦。係啊，好多謝你咁合作。咁好行教唔送啦喎。喂，唔好意思喎，唔留你哋食飯。本啊！喂，今日好多電話打嚟俾你啊，都唔知做乜鬼？究竟啲咩人嚟嘅啫？咩？又嚟啦，又打電話嚟啦！我唔去聽啊，我聽下成日，聽到我悶晒。
阿滿啊，蒙娜。哦。喂，廉記摸上嚟啊！你做乜啫？咁，我話廉記摸上嚟啊！我知啦，又揾我嚟啊！你話咩話？喂，條衰佬都唔知搞乜鬼。喂，康 Sir 啊，係啊，邊位啊？蒙娜。誒，蒙娜，頭先你哋嗰邊係咪？頭先我有事啊，你唔好上過嚟啊，仲揾個滿添噃。遙望獨自行，清我對你我分明白人的真。你我吧，消失影蹤。所